Hello，父親節快樂！咁咧就又嚟呢個快閃直播啦。咁點解會無啦啦做呢個直播咧？就係因為我都準備要翻去探我爸爸嘅。咁我就諗起咧父親節啦，咁同埋即係有時我哋都有啲課程咧，就好多啲朋友幫佢阿爸問啦，或者幫佢自己問啦。喂，hello，係揮下手先都係，即係我都知道突然間無端端做直播毫無預警，咁要有人即刻睇都好難嘅。咁大家應該可能而家呢個鐘數。如果你中午係同爸爸飲完茶咁樣，而家希望你都仲陪緊你嘅爸爸睇緊呢個直播啦咁樣，而唔係冇嘢同你阿爸講，然後就喺度掃手機啦。如果你俾我講中咗，就你都不妨可以睇多一陣，然後睇下咧。即係同你爸爸可唔可以一齊做到呢？即係一陣間我會叫你哋試下嗰件事啦咁樣。咁講翻啦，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課程咧都會咧，即係有啲朋友就幫啲男性朋友問，或者係幫佢嘅屋企人係男嘅性嘅長輩問啦，話喂拉筋係咪即係都係啲女仔做啊？或者係如果即係男士會唔會做唔到咧？因為大部分男士都話：喂，我好緊啊，咁樣我嚟未做唔到啦。其實你要將個概念諗一諗嘅。你嚟學嘢咧，你如果啲嘢你係做到咧，其實你係冇嘢要學啦。咁亦都唔使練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你嚟上堂嘅時候咧，其實就即係你放開個心態咧，覺得咧即係就知啲嘢咧做到你就盡做啦，做唔到咧就練啦。咁係咯，就係好廢嘅呢個嘢。但係認真嘅，即係其實我哋都好想啲朋友即係真係知道咧。即係其實學瑜伽我記得咧，我做老師即係去做 student teacher 嘅時候，即係話學做老師嘅時候咧，咁我哋睇好多啲書啦，嗰啲 yoga master 都係啲好即係好老嗰啲男士嚟添嘅，咁所以即係但呢一樣嘢係完全係冇性別歧視嘅。咁亦都你如果諗翻啦，如果你話講柔軟度嘅，咁亦都有呢啲。咦，咁多男，真係好多男同學報即係入嚟喎，定係睇喎，係我見到嗰啲係我啲舊生添喎。喂，hello，咁點解會即係其實我覺得父親節嘅時候真係會可以想講翻即係一啲男性嗰啲嘅即係健康嘅嘢。咁一陣間你可能可以睇完呢個直播同你阿爸。即係或者你男性長輩去試下，或者你男士嘅話，你都可以試一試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話做柔軟度或者做伸展，其實最緊要就係話你唔係話有一啲即係痛症困擾住啦。咁如果你有痛症困擾，亦更加要做啦。我意思即係話，其實你嚟練習，其實你就係覺得自己好緊，你先至想學點樣令到你自己放鬆翻咯。咁唔係話你有我要有一定嘅柔軟程度，好似體操運動員咁先嚟學得嘅咁樣。咁可能你會擔心就係話自己嚟上堂話，哇我咁緊咁樣，隔離左右嗰啲可能啲女性嗰啲又好柔軟咁。其實我想話我哋好多女同學都好硬嘅，係啊，都唔知個膊頭做過啲咩嚟咧，好擔嚟，仲勁過我即係我都做 gym 嘅啦，但係你問題係即係都唔明佢哋點解個膊頭可以咁緊。我諗都係啲都市人啲壓力緊啦咁樣啦。咁點都好啦，而家咧就想你哋咧一陣間咧就咧我會放低個電話啦，咁就轉翻個鏡頭咧。就會係向翻住即係我要 free 咗我就走出嚟，你就要去試下嘅。嗱，如果你咧一陣間你做唔到嘅咧，咁好強烈即係邀請你咧，我哋係會歡迎你咧嚟上堂嘅，係啦。咁即係如果你做到咧，咁亦都歡迎你上堂啦，因為其實你要保持住你嘅柔軟度先至。即係 OK 噶嘛，咁樣係啦，咁咧就嗱，我而家會轉翻個鏡頭向翻住我個教學位啦，咁樣啦。喂，hello，係啦，咁啊都繼續揮手。即係預咗呢條片其實唔多人睇，正常應該大家係啱啱飲完茶陪緊
爸爸嘅，係咪？係啦，咁但係我就喺度諗啊，會唔會有朋友咁啱有緣分睇到係可以同爸爸一齊睇啦咁樣啦，咁你可以同爸爸一齊做啦。哇，咁咧係啦，又要無端睇到我大頭碌大眼咯，轉好啦，又擺翻低個電話先。係啦，咦可以算近啲喎，原來都即係好唔熟悉呢個直播嘅操作啊 IG 嗰度，因為以前就個直播就係啦，我睇下先，見到我見到自己啦，我要對一對我睇下坐咗落去之後係咪都 OK 先，好啦。咁咧就好啦，咁咧就我哋咧就睇下你哋嘅，又揾個背脊得住你，係唔知點解成日做出啲直播啲動作揀翻嚟都係做一啲背脊得住大家嘅啫，係因為我睇到我個畫面嗰度，搞掂，好啦，咁咧首先咧我減翻細聲啲先嗰個，好嗱咁咧就。即係大家個背脊啦，咁我就唔會着一件好show到背脊啲肌肉嘅一件衫啦嚇，咁但係都即係其實同肌肉冇關嘅呢單嘢。嗱咁咧而家咧你可以試下咧，就將你咧就嘅右手就舉高啦，咁舉高咗之後咧，咁你就曲咗手踭，咁啊應該可能掂到你個肩胛骨啦。咁你掂到肩胛骨，譬如你隻手係咁樣嘅話咧，咁你應該都幾大機會做唔到我哋之後嘅動作㗎啦。咁你掂到呢個位啦，咁跟住咧就左手咧，咁我哋咧就又摸上去，你又可以睇摸到自己嘅肩胛骨啦。咁你就正常咧，就即係如果我哋嘅柔軟度唔錯咧，就應該可以拖到自己隻手嘅，係啦。咁就即係呢度我當然合格啦，有突添啦，咪拖到埋啦。咁然後就轉第二邊啦，咁就係右手放喺後邊嘅。通常就呢個咧，就右手放喺下邊呢個位咧嘅話咧，就大部分人都做得差啲嘅，即係爭少少嘅。咁你即係再加埋第二隻啦，係啦，你見我都有少少即係掹得冇先頭咁順暢咁樣啦。咁好啦，咁如果咧你不能夠親手係拖實嘅話咧，咁你仲有啲嘅指標可以睇下嘅。咁我哋呢度咧條瑜伽帶啦，咁呢條瑜伽帶咧就180cm 長啦，大約。咁你叫我對接咗，即係有90cm 啦。咁通常我哋就會再叫學生啦對接啦。咁對接完之後即係計數啦，45cm 係即刻要整啲畫面有啲數字喺度，咁又唔使咁認真。咁呢個就22.5啦喎，勁係咪計得好快？咁如果咧呢個做唔到咧？咁好啦，咁咧我擺低隻手睇下咁我呢度扣到啦喎，咁呢度扣到咧，咁就跟住你試下再摸上去啦，咁你日後就可以咁樣嘅方法咧去即係睇下自己有冇呢個進步啦。咁當然咧，你話其實22.5得45cm啦，咁樣譬如45cm，你隻手假設係咁彎嘅時候咧，咁你可能就即係咁樣揸住，慢慢一路摸落去，摸埋佢啦。咁其實兩隻手咧，即係換句話講啦，咁你做嘅時候啦，咁咧佢係要貼住個身體嘅中線，係啦，咁你咧就唔係壓開手似隻蟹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咧如果你話用條繩咁樣夾硬，即係都叫拖到越拖越埋咧，仲有一樣指標要睇埋嘅，就係咧你個手踭咧，即舉咧係咪舉正咗喺你嗰個即係面頰旁邊，甚至再後啲嘅位置啦。如果你隻手擺喺前邊咁樣，即係好似你會即係壓住咗你條頸咧，又係唔可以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想改善呢個即係擺唔到隻手去後邊咁樣拖住嘅情況，咁又可以做啲乜嘢咧？咁你就可以咧跟住我一齊做啦，同埋你阿爸同埋你嘅男性長輩一齊做啦咁樣。咁咧好簡單嘅啫，咁你咧就將咧你首先個人要坐直啦，即係唔好坐到攣弓蝦米咁樣啦。即係你如果坐到攣弓蝦米又係啦，我成日上堂就話你哋要坐翻個盤骨中立位出嚟嘅。咁如果你坐唔到嘅，咁你可以攝啲枕頭 cushion 去你個 pat pat 度啦，咁就升高翻你嗰個下盤嘅位置。咁咧就譬如我而家攞住個瑜
瑜伽磚咁計啦，係啦，咁咧就你如果譬如我升高咗個膝平，咁你會發現個膝頭哥同埋個盤骨高度差就減少咗啦，同埋你可以喐下呢個盤骨，咁你就坐翻直板嘅，因為你坐唔直咧，你就會攣住隻手就會咁樣擲住你自己個頭噶啦，係啦，咁我就坐翻正常先，係啦，咁第二咧一陣間啦，譬如呢個手啦，咁你發現佢咁自己舉高咧係側埋一邊啊，又唔夠後咧，咁你就可以一路推向後嘅，揾你自己隻手。咁呢度推咧，記住啲棚肋骨咧就唔好咬腰頂出嚟，收翻少少個腹肌去幫你即係 keep 住棚肋骨咧，就唔好變咗咬腰推出。咁你喺度嘗試推啦。咁譬如呢度你有啲好強烈嘅即係阻力，即係你推都推唔到你自己咧，即係好反映呢一個地帶咧，其實你咧應該要用啲按摩工具咧整翻鬆佢嘅。不過呢個就唔今日同大家分享啦。因為就即係呢一個位置，如果再講埋按摩工具，我哋嘅直播係應該有30分鐘嘅，就做唔到咁耐啦。咁喺呢度推完咧，若然你隻手臂仍然喺個面頰旁邊咧，咁我就唔建議你掹埋呢一個嘅。咁若然你係即係個手臂啦，咁你係可能係呢個可以推後過你個耳仔嘅，咁你就可以拉入去啦。因為我咧做嘅時候，我保持到我自己嘅身體挺直。即係你唔可以隻手喺呢度前面咁擲住你自己嘅頭噶嘛，即係你夾硬咁樣扯落去，你頭又耷低埋就做錯。咁然後你就呢度推住啦，咁你就可以咧做個深呼吸吸氣。咁你發現吸氣咧，就成個人拉直咗，同埋隻手臂都會咧，即係好似向咗天嗰邊指嘅。咁你順勢就即係推住個手踭向後就呼氣啦。咁 keep 住吸，咁一路你發現隻手就會慢慢跌後啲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一路咁樣拱呢度嗰個對抗個力量個感覺都好強，就證明你呢度啲肌肉仲係好緊，咁你就用啲按摩工具搞佢。咁跟住咧講翻下邊隻手啦，咁你譬如下邊隻手你話佢個膊頭咁一擺隻手踭喺後面，個膊頭都轉咗前啦，咁呢個就同佢呢個膊頭位可能好緊張有關啦，咁你可以叫你自己就係佢咧一樣啦，都但保持個身體對住前面啦，然後你將隻手咧就微微向後拉，咁你另一隻手都可以推住呢個膊頭位，當然你唔好推甩佢嘅手啊，即係唔好咁大力，溫柔少少，咁你揞住，然後咧就做深呼吸嘅，都係大啖吸氣啦。有啲朋友一吸咁，其實你個胸口會擴張㗎嘛，即係提住呢個位咧就係唔好成日都即係轉咗上前，咁有時候啲朋友都係圓肩咁樣，你可以翻去上一集講翻個胸腔寒背嗰件事，因為你一寒背咧，其實個肩都圓埋嘅多數都，咁你開到呢個胸腔咧，通常個膊頭就會跌後嘅，咁就可以咧即係擰開膊頭啦，咁然後咧就隻手一擺得後咧，咁佢冇咁變咗呢個圓肩翹起嘅手踭咧，咁佢就可以即係更加即係貼住個身啦，咁然後你就可以慢慢即係曲咗手踭，就摸到上多啲嘅位置咯。係咁，所以其實兩樣嘢一齊做埋咧，咁你隻手就會可以咧拖翻住㗎啦，係啦，咁樣，咁就其實都當然啦。如果你話呢度胸腔你好緊咁樣，你就會變咗個人向前即係寒背咗，咁亦都會令到你呢隻手好難拖啦。咁其實呢件事咧就係要讓大家咧再睇翻我哋之前嗰2集嘅 videos 啦。咁我記得上一集嗰個直播係未擺上 YouTube 嘅，就擺㗎啦，係啦。咁等埋我忙埋呢幾日先咁樣。咁其實呢排忙咧就忙乜嘢咧？我哋就有一個新嘅課程啦，就係嘅靈活防跌運動班啦咁樣啦。咁其實就唔關瑜伽事嘅完全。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成日都有啲朋友啦，就話我好想跟你做運動啊，但係你教瑜伽啊，我對瑜伽冇乜興趣啊，男人嚟啊咁樣咧，咁你唔使擔心。嗰度係男女其實我哋咁多年咧，啲瑜伽堂咧都幾多男同學報名嘅，係啊，即係我都算應該非正式統計咧。係多男同學報嘅班嘅，係啦，咁就即係可能大家都見到個幾力量型嘅男仔頭啦咁樣，咁所以就如果大家防跌其實無分男女啦，你發現你嘅長輩啦，咁可能即係開始肌肉力量又差咗啊咁樣咧，咁就可以鼓勵佢哋嚟報我哋嘅防跌班啦咁樣啦，咁我哋會做個課前評估啦，亦都會咧即係有一個
即係評估後，我哋會分析翻究竟即係嗰個參加者究竟有咩需要啦，然後喺課堂裏面就針對啲教翻個參加者，即係嗰個針對性嘅訓練嘅，係啦，咁不過我哋就初辦就即係都係用個試行計劃啦，所以就係6星期咯。咁其實即係6星期。你話做運動咁當然啦，講緊我哋教完你翻屋企有練習咧，6星期個轉變都可以好大。但係如果你即係唔自己翻屋企練咧，咁就多少都有啲即係影響咗個進步個狀態啦咁樣。咁所以咧做運動啦，大家都記住係持之以恆啊，努力去練咧，一定會慢慢進步嘅。好似我平時啲運動訓練一樣啦，係啊，即係練就你一定會有得進步。你唔練就真係〜冇練之餘，就可能退步，因為我哋啲肌肉一路都流失嘅，係啦。咁今日就一個好快閃簡短嘅直播啦，希望大家就可以同爸爸或者你嘅男性朋友或者其他長輩分享一下啦。因為先頭嗰個拉伸咧，我覺得即係你都可以睇到自己又好啦，或者睇到你屋企人咧，即係嗰個膊頭胸腔即係嘅柔軟度啊，你喐動幅度咧，即係足唔足夠啦，有冇一啲限制啦咁樣。如果有痛症嘅咁樣去發現到佢啦，都幾好又簡單係啦，咁就大家可以試試啦咁樣。咁再次祝大家父親節快樂啦，拜拜。係啦，咁我又係要熄咗個直播佢，熄。